Hello，歡迎嚟到 Queenie Chan 嘅陳美靜嘅 channel 啦。而家呢，我哋就開始拍片去介紹下。今次我哋係會介紹一個配件嘅，叫雷神啦，好容易嘅啫。因為啱啱試完呢豬呢，俾雷神之吻電完呢係會變做豬人啦，但係呢，我會拎機嘅，所以呢，我就將豹貓代替下啦。一嘢生咗3隻出嚟，一嘢電呢，佢就會有閃電出嚟嘅，電啲生物佢會死嘅。然後呢，對豬人呢係冇效嘅。然後呢，有弓箭啦，弓箭都得嘅。嗱，佢都會有閃電出嚟嘅。然後呢，介紹呢個呢之後呢，我哋就會介紹一個我要坐嘅呢一個配件啦。你撳落去呢，你就可以見到坐咗嘅，可以俾你睇下。撳啦，佢就坐咗嘅。咁呢，坐咗唔可以做嘢嘅，都可以做嘢嘅。你呢就可以喺度畫個窿啦。放啲水入去釣魚都得嘅。釣魚啦。咁樣啦，好犀利咁釣魚啦，都可以嘅。咁呢個程式呢，就好多人下載啦，因為好多人都想坐嘅。整完呢個之後呢，就介紹埋最後一個程式啦。就佢呢個程式呢，就係一個緊急避難屋嘅。佢呢又寫住呢話咩佢話呢，有好多殭屍啊！救命啊！佢就喺呢個陳述啦。首先攞一個木棒啦，點一點呢度地下，因為呢個唔係地下嚟嘅，所以呢整唔到啦。所以呢，我哋而家換一換啦。咁樣，咁點一點啦。佢呢就寫住太好啦，我安全啦。跟住有好多怪物追嚟嗰陣呢，就可以整噶啦。跟住呢度就有食物啦，然後呢度有羊毛嘅，佢就話可以呢用木棒呢點羊毛呢，就可以無限擴展倉庫嘅。無限擴展啊，叫做無限嘅。你整幾多個都得嘅，睇下得嘅。跟住呢，其實呢個緊急避難屋呢都有好多人 down 啦，呢個都係一個好方便嘅一個，睇下可以無限擴展嘅，係一個好方便嘅一個程式嚟嘅。佢樹都可以穿過嘅，咩都可以穿過嘅。因為佢係機岩嘅問題啦，所以呢你點做都做唔爛嘅，除非你係創造，因為我而家開咗創造，所以呢係做得爛嘅。有呢一個就係一個好方便程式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啲片嘅話，你可以 like 我啦。啲配件呢就喺多換我的世界盒子呢個程式嗰度呢下載嘅。佢會寫住我的配件，然後你撳落去呢，佢就會有噶啦。好啦，就係咁樣啦。跟住搞翻啲嘢先啊嚇。我會點做生意？好啦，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。中意我啲片嘅話就 like 我啲片啦。你可以留言嘅，我會睇嘅。好啦，拜拜。